如果你问我，爸爸可唔可以唔做警察，我会答你，唔系唔可以，但呢份工作系爸爸所爱嘅工作，我哋唔应该要求佢离开自己嘅岗位。最近佢日以继夜咁上班，身体上嘅辛苦仲可以挨得过去，但最辛苦嘅其实系面对巨大嘅精神压力。我知道爸爸并冇忘记当初佢要做警察嘅初衷，就系要维持治安，保护市民。而家系警队最需要人手嘅时候，我哋要支持佢，因为爸爸唔会离弃警队，我哋都唔会离弃爸爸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